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YF。咁今日咧就係5月4號，咁我就想同大家講一講咧，我對 Tesla 嘅睇法啦，應該幾時買咧，同埋喺咩位置買，咁同埋預期嘅走向會係點樣嘅。嗱，咁睇翻咧呢一個就係 Tesla 嘅日線圖嚟嘅，其實依然都仲係一個 down trend。咁而喺咧低位大概215蚊呢啲位咧反彈上嚟295咧，咁其實已經係超過咗30嘅。咁所以喺呢一個位置咧，我就唔會做 swing trade 啦，又或者係開長倉嘅。咁再加上睇埋 SPY 啦。咁其實基本上咧，如果係啱啱呢個 swing high 到 swing low 嘅話咧，其實已經係咧去到一個係即係機構投資者咧係即係 take profit 嘅位置㗎啦，甚至乎咧係一個開淡倉嘅一個位置。咁所以咧即係睇埋Qs 啦，咁其實個情況咧同SPY 都係一樣。咁其實基本上Qs 咧仲強啲啦，咁其實已經反彈翻晒嚟，仲 undo 埋即係之前出關稅嗰日嘅即係嘅跌幅啦。咁所以其實咧已經係去到咧一樣啦，影升翻上嚟呢一個institutional 嘅sell 鬆啦，咁同埋係即係開淡倉嘅位置。咁所以鑑於即係 SPY 同埋 Qs 個情況啦，咁喺 Tesla 咧我就唔會係做一個swing trade 啦，或者開長倉嘅一啲嘅動作嘅。咁主要咧都係會以翻即係day trade 為主啦。咁其實如果睇翻就係一個小時即係1小時圖啦，咁其實基本上就相對係即係 bullish 嘅。咁你會見到係即係 high lows 啦，咁 high lows 啦，咁其實之前咧突破咗呢一個即係break of structure 嘅呢個位啦，咁其實做咗個 pullback，咁就即係而且咧喺呢個 pullback 之後咧，仲有多個再深少少嘅 pullback，咁我覺得呢一個假突破咧，咁其實好多投資人咧應該就會喺即係4月28號呢個低位咧做set 一個 stop loss 嘅，咁所以其實咧喺即係4月30號呢度咧就刻意咁就即係洗盤啦，咁然之後亦都係有強勁嘅買盤買翻上去嘅。咁而好啦，睇翻啱啱即係禮拜五收市啦，其實呢個位置咧就正正咧就係即係4月25號嘅即係頂位，即係 previous day high 嚟嘅。咁所以即係成個 structure 咧都係即係好bullish 嘅。咁我覺得如果 Tesla 我會點樣睇咧？部署就係如果 Tesla 嘅話咧，最好即係禮拜一即係喺 pre-market 高開就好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最好就係佢即係能夠企得穩喺大概290蚊呢一啲位。如果喺呢啲位能夠即係佢見到係有個strong嘅 price action 咧，咁其實就預期佢會再即係一路上啦。咁至於個 target 咧，我就會睇翻前頂啦，其實都幾遠啦，係啦，呢一度啦。咁大概係即係303蚊呢一個位置啦。咁基本上如果係禮拜一能夠keep 住個升勢嘅話咧，咁其實基本上就上望就會係即係300幾蚊。咁雖然都幾 aggressive 啊，因為相對喺星期五收市咧，其實去到300幾蚊呢個大概係6%㗎啦。咁但係如果佢係能夠企得穩咧，咁基本上佢嘅目標就會係喺呢一個位置咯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係即係佢低開啦，又或者係開市之後咧係企唔到喺290蚊，可能喺呢個位置咧就冇乜買盤嘅話咧，而係即係向下 drop 嘅話咧，咁我就唔會係做任何嘅部署啦。咁就會再睇一睇翻即係 Tesla 嘅走向，同埋成個大市點樣先會再即係去做一個交易嘅部署咯。咁今日就分享嘅係咁多，咁下次再見，好，拜拜。